係好豐富啦，解釋咗咧人生五大個 loop 啦。咁我一路聽咧，都一路覺得好有共鳴嘅，因為我自己咧其實係有齊頭三個 loop 嘅，係啦。咁而其實呢一啲 loop 咧，即係好似婉如老師講咧，係真係環環相扣嘅。如果咧用 IFS 嘅嗰個語言去講咧，其實咧我哋內在有一啲保護者啊，佢哋咧就係嘅工作咧就係喺度做緊呢一啲 loop 啊。咁而佢哋各自之間咧，可能係有一啲合作嘅關係咧，所以咧幾個 loop 會一齊喺度工作咁樣，佢哋幾個一齊喺度工作咁樣咯。咁咧嚟緊我會再詳細啲講下嘅。咁首先我 share 咗個 PowerPoint 先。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可能要放大。好，咁我依家記咗啦。咁首先咧，我都介紹下自己先啦。我係希婷啦。咁我自己咧有兩個小朋友，係啦。咁依家咧都仲陀緊一個嘅。咁咧，我頭先有講啦，我就係有齊頭三個 loop 啦。咁其中一個咧喺我咧最初我6年前開始接觸到 IFS 嘅。咁嗰當時我就好中意啦，覺得哇可以，原來可以認清自己好多嘢，以前係唔知道。而其中一個咧，我就發現咧。自己咧有一個部分咧，佢好中意學習啊。咁佢咧就係行緊嗰個知識焦慮型嗰個 loop 啊。即係咧我每一見到一啲新嘅嘢咧，我就即刻好想去學啊。咁其實個底咧係因為我覺得自己未夠好，未夠叻，所以咧就見到啊有呢啲嘢讀喎，我就要去讀啦，要即係好似增值自己咁樣啦。係啦，咁我咧就6年前就開始學習呢個 IFS 嘅。咁佢呢個係真係對我自己嘅自我療愈啦，同埋成長啦，好有用啦。所以我一路咧到依家咧都一路實踐緊嘅。咁咧IFS 嘅中文咧就係內在家庭系統啦。咁佢就係由呢一位叫做 Richard 嘅家庭治療師咧，佢去叫做創辦出嚟啦。咁佢本身咧係家庭治療師嚟㗎嘛。sorry 啊，佢本身咧係家庭治療師嚟嘅。咁佢就喺佢嘅 client 度咧就發現咧，咦好得意喎！原來咧人咧嘅心智好似唔係單元㗎喎。佢發現其實每一個人咧內在都有好多嘅次人格。佢之後咧就將呢啲次人格叫做部分啦，英文叫做 parts 啦。咁佢就發覺原來呢啲部分咧係有好多每一個部分都有自己嘅價值觀，真係好似一個人仔咁樣喺我哋嘅心入邊咧，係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嘅性格啦，唔同嘅價值觀啦，唔同嘅信念啦。而佢哋嘅關係咧就好似一個家族咁啊，即係咧可能內在嘅部分有啲係受傷嘅小朋友啦，而有一啲咧就係擔任住好似父母嘅角色啦，去即係叫做管理住呢啲嘅小朋友咁樣。咁我哋可以想像一下咧，就係即係如果大家有睇卡通片 Inside Out 咧，都會知道咧腦入邊咧其實係有一個 control panel 嘅。喺 IFS 入邊咧就叫做意識嘅寶藏，而嗰啲咧嘅情緒咧，即係卡通片入邊嗰啲嘅情緒咧，就好似 IFS 入邊嗰啲嘅部分啦。咁佢每一個部分咧，如果當佢控制住嗰個control panel 嗰個意識寶藏嘅時候咧，佢就真係控制緊我哋個人啦，就會我哋嘅思想啦，我哋嘅情緒，我哋嘅行為咧，都會受住呢個部分嘅影響嘅喎。咁但係我最喜歡 IFS 咧嘅其中一個核心嘅理念咧，就係咧Richard 相信咧，其實每一個部分咧，佢都有佢嘅作用，而每一個部分佢哋嘅出現都係為咗保護我哋，等我哋可以繼續生存落去。所以咧就有個 term 叫做 no bad parts 啦。即使咧嗰啲部分佢哋嘅行為好似望落去好似哇又會傷害人，會傷害自己啊，但係其實佢哋咧每一個個動機個意圖咧，都係為咗保護我哋嘅。
咁而部分咧就有將佢分類啦，分咗三大類啦。咁首先咧就講下流放者先啦。流放者咧其實就係一啲受傷嘅部分嚟嘅，即係我哋過去通常咧都係童年嘅時候發生咗一啲事，但嗰啲事細個嘅時候嘅我哋咧承受唔到嗰種好極端嘅情緒，我哋自己太細又唔識得點樣處理咧，嗰啲情緒流動唔到出嚟就收埋咗喺個身體入邊咧，就由流放者咧去裝住、去承載住呢啲痛苦嘅情感啦。而咧就我哋嘅身體咧為咗保護我哋咧，就將流放者咧將佢流放咗。咁流放咗去邊咧？就係咧去我哋嘅潛意識度啦。咁咧等我哋咧喺日常生活度咧唔好感受到佢哋，因為如果佢哋出嚟嘅時候，我哋又崩潰啊，又生活唔到咁樣唔得噶嘛。咁所以咧就會將佢收咗喺潛意識入邊。咁而就會衍生出有啲保護者出嚟啦。咁保護者咧就係負責保護住呢啲流放者，或者叫做即係管理住佢哋，等佢哋咧就唔好有機會可以就走咗出嚟啦。而保護者咧亦都分兩大類，一種係預防性，一種係反應性嘅。咁我哋先講預防性嘅管理者嘅保護者咧，我哋叫做 managers 啦，管理者啦。咁佢就係透過控制啦、計劃啦，其實就係避免X 流放者咧，佢有機會可以出現到。咁譬如頭先嗰5個 loop 入邊咧，其中3個咧分析型啊、知識焦慮型啊、等待時機型啊，嗰啲都可以算做係管理者嚟嘅。係啦，咁然後咧另一個咧就係，咁我哋有時候咧即係管理者都工作唔切啊！有時候有啲突發嘅事咧，令到流放者咧佢乘機有機可乘咁樣，真係出現咗走咗出嚟喎。咁就會佢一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嘅就即刻情緒好崩潰啊，或者我哋會即刻個人冇晒 energy 啊，好消極啊咁樣。咁又係唔可以一路都咁樣嘅時候咧，就會有反應性嘅保護者走出嚟，佢哋要工作啦。咁我哋就叫做 firefighters 啦，消防員啦。咁聽個名咧都知道，消防員出嚟係為咗救火噶嘛，係啦。咁就係當我哋嘅即係痛苦嘅情緒出嚟嘅時候咧，消防員佢要好迅速採取行動去撲滅呢啲情感帶嚟嘅火焰啊。所以消防員佢嘅工作咧，通常咧都係好衝動同埋好激烈嘅，譬如係酗酒啦、暴飲暴食啦，或者頭先我哋有講到其中一個 loop 咧，過度工作啊，我好忙，佢喺度不停咁工作狂咁咧，其實好多嘅上癮嘅行為啦，譬如購物狂啦、工作狂啦、吸毒啊，呢一啲咧都屬於係消防員佢嘅工作，個目的就係想咧分散我哋嘅注意力，等我哋咧唔好去感受到 X 佢帶嚟嘅嗰啲好痛苦嘅情感啊。咁但係好得意咧，Richard 佢揾到咧，我哋有呢啲 part 咧，其實佢哋咧係不停咁樣輪流出嚟咧，坐上嗰個 control panel 嗰個意識寶座去幫我哋即係應付日常嘅生活啦。咁但係咧，佢發覺喺佢嘅治療嘅過程入邊咧，如果當佢能夠將嗰啲部分咧將叫佢哋即係褪開一個位啦，唔好坐喺嗰個寶座嗰個 control panel 度咧，等佢哋放鬆啲，讓個位咧。原來咧，每一個人都會有一個真我咧，其實一直坐咗喺個意識寶座嗰度，咁咪叫做 self 啦。咁呢個 self 咧，佢有8個 C 嘅特質嘅，所以咧，佢其實係一個好平靜啦、好清晰啦、有好奇心、有同理心、有自信、有勇氣，可以去連結到人，同埋有創造力嘅一個狀態嚟㗎。咁只不過係平時因為我哋要嗰啲部分要工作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
去咗個寶座坐咗上嘅時候，就會遮住咗呢個 self。但係如果喺個療愈過程入邊，self 可以出到嚟咧，其實佢咧係個人就會處於一個自我領導嘅狀態啊。佢就會自然咧，就會頭先講嗰8個 C 嘅特質就會出晒嚟啦，然後就可以自己咧同自己啲部分去建立關係啦，建立信任嘅關係啦。當嗰啲部分咧，佢哋越嚟越信任一個人自己嘅 self 咧，佢哋就會相信個 self 咧係可以帶領佢用一個健康啲嘅方式啦，係去繼續去做人咁樣，係啦，咁就會達到呢個療愈同埋平衡嘅效果咯。係啦，咁咧所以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咧都去嘗試一下啦，去感受一下咧，我哋可唔可以接觸到自己嘅嗰啲部分？咁我哋咧就會用今日講嘅嗰5個 loop 咧，去試下咧，可唔可以我哋都接觸到我哋嘅啲 loop 嘅其中之一個嘅。咁我先我 stop 咗。好。咁咧就想咧，如果大家依家咧都係可以嘅話咧，就揾一個舒服嘅地方咧坐低先，然後咧坐好之後咧，挺直個人啦，然後咧就深呼吸2下，吸氣，呼氣嘅時候咧放鬆你嘅身體。盡量慢慢呼，吸氣，呼氣嘅時候，你嘅身體越嚟越放鬆。而家咧邀請你咧去感受一下剛才咧婉月老師講過嘅嗰5個 loop 啦，有冇喺你嘅身體入邊放咗出嚟？如果有咧，去感受一下邊一個 loop 咧，依家好需要你嘅關注。可能咧，你會咧感覺到內心咧有一啲擔心或者焦慮咧，要去聆聽呢啲 loop 喎，呢啲部分喎，唔緊要嘅，係正常嘅。如果你有呢一啲擔心咧，可以同嗰個有擔心嘅部分講，請佢咧讓開一個空間。依家我哋咧好安全，我哋只係想咧去探索一下我哋有啲loop 嘅部分係想去探討一下同佢哋建立嘅關係。如果一整嘅過程呢個擔心嘅部分覺得唔 OK 喎，有危險喎，佢隨時都可以出嚟繼續幫你嘅。當呢個擔心嘅部分讓開咗個空間嘅時候，我哋咧再重新聚焦返喺你想探討嘅嗰個 loop 嗰個部分度。你可以感受下佢喺你身體邊一個部分呢？有可能佢係喺你嘅膊頭，令你嘅膊頭好緊；亦都有可能佢喺你嘅心口度，令你嘅心口翳住。你去感受一下，然後咧邀請你咧去感受，將專注力放喺呢一個部分度。你去睇下佢有咩嘅特別，會唔會有一啲嘅影像浮現出嚟？有啲人咧會見到嗰個部分咧係好立體嘅，好似一個人嘅形啦，亦都可能係一個動物啦、卡通嘅形象啦、
甚至只係一團嘢啫。或者你學佢會唔會以一種顏色出現呢？或者你又聽到佢講緊一啲嘢，佢一啲諗法等等。當你咧感受到呢一個部分嘅時候，嘗試咧去感受下自己見到呢個部分有咩感覺。如果咧你見到呢個部分嘅時候有啲唔係好放鬆嘅感覺咧，都唔緊要嘅。我哋又請呢個唔係好放鬆嘅部分咧，請佢讓個空間出嚟，等你可以同本身嗰個部分咧可以傾到偈。好啦，當你感覺到佢讓開咗，你嘅內在嘅空間又大咗嘅時候咧，我哋又重新去聚焦返本來想探討嘅嗰個部分咧。你可以同佢打聲招呼，佢講 Hello， 我見到你啦。然後咧去問下佢，咦，你平時係點樣工作㗎？你係做啲咩嚟保護我㗎？我哋咧等個答案自動浮現，避免咧去用頭腦分析。又可以去問下佢，如果你唔咁樣工作嘅話，你擔心我會發生啲咩事啊？同樣啦，等個答案自動浮現出嚟。當你聽到佢嘅答案之後咧，我哋去肯定一下，同埋多謝佢一路以嚟原來係咁樣去保護我哋嘅。我哋咧呢個嘅冥想咧就去差唔多完啦。完之前咧，我哋咧去多謝剛才出現過嘅可能有擔心嘅部分啦，有焦慮嘅部分啦，亦都有我哋主要好想探索令我哋不停喺個 loop 度重複嘅嗰個部分啦。多謝佢哋嘅出現啦，亦都肯定佢哋咧嘅工作一路都喺度保護緊我哋。當你多謝完之後咧，就同佢講：我哋可能下次有機會會再返嚟同你去傾偈㗎。今日咧就到呢度先。當你 ready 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打翻開眼睛，望下周圍嘅環境。咁我哋頭先咧就叫做淺嘗咗啦，就係試下去接觸下我哋內心嘅一啲嘅部分啦。主要咧，通常我哋一開頭都係接觸保護者先嘅，係啦，冇咁快可以接觸到 Excel 嘅。咁但係如果大家頭先話我唔係好接觸到喎，我唔係好睇到佢哋，見到佢哋，其實都係好正常嘅一個現象嚟嘅，因為咧我哋咧唔係太經常去做呢一啲內在嘅練習嘅時候咧，佢嗰啲部分可能會有少少疑惑啊，點解會無端端今日 call 我出嚟啊？可能佢哋都有啲擔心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真係喺一個安全嘅環境下，有人陪伴下咧，即係想去探索一下，其實內在我有啲咩部分，我好想同佢哋傾下偈，好想去認識下自己咧。咁可能就即係要揾一啲專業啲嘅治療師啦，或者係啦，或者去即係再去揾多啲資料啦，跟住咧就或者揾我哋啦，係啦，我哋咧就會去
即係陪住你咁樣一齊去做呢一啲嘅練習嘅。